BC Let's grow with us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BC 媽媽，就嚟到新年啦，梗係要整啲裝飾去佈置下，等有新年有新嘅氣氛啦，係咪？新年有新年嘅氣氛咧，咁會有啲乜嘢㗎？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大吉啦！大吉大利咧，係呢個中國傳統嘅新年咧，成日都會講㗎。除咗大吉大利，仲會講啲咩話？見到啲咩啊？係花，叫做咩話？花開富貴啊！我今日咧就會想教你整呢兩個咁靚嘅掛飾，可以掛喺度迎新年嘅。好啦，不如我哋睇下有啲咩材料先咧。個材料包入邊，個材料包入邊咧會有一個板，兩個木板咧就係有兩個窿嘅。咁呢兩個窿嘅我嚟做咩嘅咧？咁佢下面咧就會有個流蘇啦，即係呢個蘇蘇，同埋個頂咧亦都會有一個如意結咁樣嘅喎。咁點樣整上去咧？我哋就需要咁樣啦。先將佢咧下面嗰度咧套咗篤咗去個窿窿嗰度，跟住箍翻出嚟，跟住咧就將佢個尾巴。咁呢個咧可能要邀請爸爸媽媽幫下你手就做到噶啦。跟住個頂咧就係穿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掹好咗，跟住亦都係邀請翻爸爸媽媽或者自己可以嘗試下打個裂仔，跟住就可以整好咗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除咗呢個板板之外咧，我哋仲會有支籤。咁呢個咧，我而家呢個係竹籤嚟嘅，你哋嗰個係一個波波籤嚟㗎，亦都可以用嚟篤啦。不過小心啲，唔好篤親自己喎。後面個波波咧都可以壓啲唔同嘅花紋嘅。另外咧就係有我哋最中意用嘅黏土啦，有唔同顏色嘅黏土咧，代表咧春節咧喺新年裏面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嘅喎。例如咧，我哋會用啲喜慶嘅顏色啊，橙色啊、紅色啊、黃色啊，呢啲都係成日都會用嘅，就代表好開心啊嘅顏色啦。咁另外做花咧都會有啲唔同嘅葉啊，同埋有啲花嘅顏色，你哋都可以按自己喜好咧一齊創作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就教下你哋點樣做啦。好啦，先講下呢個好開心嘅春節嘅掛飾入邊有啲咩元素先啦。我哋咧用咗好開心嘅一個底色啦，咁咧就係紅色啊，加咗少少白色。咁我拉咗3-4下度咧，就撳晒佢落去啦。咁呢個咧撳嘅動作咧都可以訓練下小朋友嘅手指仔嘅喎。睇下你哋可唔可以遮住嗰塊木板，唔好俾人睇到先。整完之後咧，跟住個頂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個竹籤咧壓去咁樣做嘅，就好似有個包包索住咗個袋袋咁樣啦。咁亦都可以加翻啲大吉嘅標誌落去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嗰個吉嘅點樣做咧？轉頭我哋話俾你知。咁除咗橙色嘅吉之外咧，我仲加有啲植物嘅，例如有葉啦，同埋呢啲綠色嘅小植物嘅，令到個畫面咧更加美麗啦。同埋你見唔見到有啲花仔嘅？個花仔見唔見到咩顏色啊？係啦，啲細細嘅黃色花仔。咁究竟一陣點樣做咧？轉頭話俾你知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都有用到一個紫色。係啦，我哋講大紅大紫嘛，新年紫色咧都係好常見用嘅顏色嚟嘅。咁都係好開心嘅顏色嚟嘅喎。係啦，咁你見到我都係溝咗粉紅色啦，跟住 mix 咗佢幾下咧，就撳住佢，又係咁樣遮住咗喺嗰個底嗰個板嗰度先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可以整啲唔同嘅花啦。咁花咧，我哋都有加到啲樹枝啊，跟住咧會有啲唔同嘅花啦，仲有啲草啊同埋葉嘅。咁我轉頭咧就會將呢啲技巧咧好簡單咁教咗俾小朋友嘅。咁你哋就可以按自己嘅喜好設計啦，或者參考下我教你哋嘅都可以㗎。好啦，咁咧我咧已經用咗啲唔同嘅顏色咧擺喺個台嗰度啦。咁第一個咧，我想教咗你哋整咗呢個吉嘅感覺先嘅。咁呢個係點樣做嘅咧？我哋首先咧攞少少好少嘅綠色，或者如果你有2隻綠色都可以咁溝埋嘅，少少綠色啦。跟住咧就搣少少白色出嚟。個白色咧份量咧係比綠色多嘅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拉佢幾下啦。頭先我點樣講我拉幾下咧？拉到咁樣就差唔多㗎啦，2-3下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擺喺我哋個紙嗰度，跟住咧就將佢撳扁少少。咁我哋擺喺個紙板嗰度咧，撳低咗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唔尖嗰邊，推下佢，篤下佢。咁咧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個綠色嘅小植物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用橙色，我哋搣咗佢出嚟啦。如果有時咧見到有皺紋嘅狀態咧，你見到有啲皺紋啊，點算就變晒婆婆啦。跟住我哋就拉下佢，係啦，同佢做下 facial，跟住再搓翻佢，佢就冇咗噶咯喎。跟住我哋又搣
你嗰個想去嗰個吉笪嘅大細啦，就搣咗出嚟，撳扁佢，跟住就揼咗落去啲唔同嘅位置嗰度啦。咁咧，除咗橙色之外咧，有時咧你喺街市咧見到啲桔咧都會深色啲喎。咁點樣整啊？我都有隻橙色啫喎，BC 媽媽。咁你就可以加少少紅色落去，將橙色多啲，紅色少啲。係啦，按你嘅喜好，你嘅份量咧，你可以試下嘅。跟住再撈埋佢。咁神奇嘅事就會發生啦，因為咧呢個橙色就會變咗深橙色㗎啦。咁我哋一樣啦，又係咁樣擺喺上面啦。大約咁樣撳咗落去之後咧，咁你見到咧都有啲窿窿嘅，但係唔需要擔心，我哋咧先要撳篤篤篤篤篤。呢個篤篤咧，小朋友咧都可以訓練你哋專注，睇下可唔可以專心咁樣篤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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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篤下嗰啲桔仔嘅喎。你見下啲橙啊或者桔咧，佢哋都係一點點咁樣個窿窿一個窿窿咁樣嘅，你哋可以喺屋企揾個橙出嚟睇下個樣喎。整好咗之後咧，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就會用翻唔同嘅綠色做翻啲葉啦。點樣做咧？可以搓個圓波波。如果細嘅小朋友咧，照擺翻落去個圓波波，跟住咧就撳扁佢，就已經變咗塊葉噶啦。呢個都係個圓波波，擺咗喺下面嗰度，跟住撳扁佢。係啦，咁我哋除咗呢隻綠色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圓波波，跟住撳扁佢。可以用一隻深啲嘅綠色，因為咧個包嘅黏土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綠色嘅喎，咁所以咧你哋可以隨時運用你哋嘅創作，撳咗落去，跟住如果你見到個窿窿啦，補翻個窿窿，又係咁樣撳佢一下，佢就變咗個葉葉噶啦。之外咧，仲可以加啲黃色嘅小花啊嘛，頭先話。咁我哋一樣啦，又係如果你覺得佢乾乾地咧，就掹咗佢。如果你喺屋企做咧，你可以攞個密實袋啊，或者攞個膠袋，或者攞個保鮮紙咧，擺喺上面冚住佢都得嘅。咁咧佢就冇咁容易乾啦。跟住我哋喺嗰啲邊邊嗰啲位啊，或者你自己中意嘅位咧，我哋就搓啲圓波波嘅黃色落去。咁有啲花咧會黐埋一齊，有啲咧又會分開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有啲花咧可以黐埋一齊咧，就攞個尖尖嗰邊位篤一篤佢，篤一下，篤佢一下，跟住你睇下就可以做到啦。好啦，而花花咧又會點樣做咧？頭先咧我哋話可以加啲樹枝噶嘛，咁我哋就攞啡色啦，可以去先搓到佢好長先。係啦，按你哋嘅喜好咧，跟住我可以擺個樹枝喺個底嗰度，點樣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咧呢個係個樹枝嚟㗎嘛。一陣咧我哋都會擺一啲花上去遮住咗佢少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好隨意咁樣加咗啲樹枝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啲小葉咧，可以頭先咁樣咧整少少喺個底度先。咁樣啦，跟住我哋可以整花花啦。咁例如咧，有時我花花咧，我就會用啲紅色我哋今次玩溝色。我哋咧喺另外嘅 YouTube 咧都有教到點整花㗎。你哋除咗呢個之外，你都可以再睇下。例如我而家咁樣啦，我哋就 mix 佢，又係咁樣拉去三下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搓啲。如果咧小朋友太細個咧，我哋咧就鼓勵佢哋咧先搓咗5塊，搓咗5個波波。唔好心急。好啦，搣咗5個波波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俾一個定點小朋友，例如係好啦，呢度咧我咧畫咗個圓圈出嚟咧，係個中間點點嚟嘅。咁咧就邀請小朋友咧喺佢側邊咧可以個太陽咁樣擺落去，跟住撳扁佢，擺落去跟住撳扁佢。好啦，撳完咗之後咧就變咗個小花噶咯喎。咁個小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俾個花冧佢啦。咁例如係，我中意呢個係白色嘅花冧噶，得唔得啊？可以嘅。咁我就搣啲波波點擺上去，咁就完成咗個小花啦。好啦，做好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咁樣，又係可以頭先個樹葉咁樣壓下去。哇！咁快咧，個小花咧就已經做咗咯，好立體嘅小花。好啦，整完呢個花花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整另外嘅花咯。
咁另外花點樣整咧？譬如我哋我想整個紫色嘅花喎，可以點整啊？咁又係啦，你哋如果中意呢個紫色就可以用呢個紫色啦。咁有時咧我都中意花咧，可以撈下去，好似咧有啲花瓣，你睇下幾靚。整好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撳邊去，撳邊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喺中間嗰個位撩啊，係啦，俾小朋友可以試下撩下佢，由中間咧撩出嚟就得噶啦。例如係咁樣做多次，擺入去中間撩，可以畫個太陽咁樣啊。跟住中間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翻個花心俾佢咯。咁花心咧當然係要撞翻喺個顏色噶啦，即係頭先嗰個紫色，咁可能咧你就俾個黃色係要撞得起嘅。咁我哋個中間個花心咧亦都可以。咁就做咗兩款花花。咁我哋咧都可以做一個咧係啲唔同顏色嘅花嘅，例如係我整一個紅色嘅，加少少黃色，咁我會係啲咩色咧？我哋睇下先，又係拉幾下就好咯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做完出嚟咧，就可能係好似卷花咁樣嘅。咁我呢個可以分開兩個啦，呢個都好簡單嘅。先將佢搓個圓波波，撳扁佢，跟住咧攞隻手仔轉捲埋佢，變咗個蛋卷仔咁樣。跟住咧就攞翻個籤喺中間棟高佢，咁就變咗個卷花噶啦。咁你可以篤落去啲地方嗰度。咁你已經整好咗一個啦，咁你可以再整第二個啦，嚟多一次，撳扁佢，擺喺手嗰度。撳扁咗，跟住咧我哋就捲翻佢上嚟，捲翻上嚟好似個蛋卷咁，你睇下蛋卷啊，兩邊都係個蛋卷啊。跟住我哋用個手指咧喺中間轉多幾下對接。你哋可以揀你哋自己中意嘅花花。跟住用唔同嘅顏色呈現翻佢出嚟啦。哇！咁花已經教咗大家啲唔同嘅技巧同埋配色咧，可以整個靚嘅掛飾喺屋企掛嚟迎新年噶咯。咁你哋今次咧都可以表達下呢個顏色係代表咩情緒俾你屋企人聽㗎。咁我哋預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學業進步。下次見大家啦，拜拜！大家鍾意我哋條片，記得撳下邊個鐘仔啊！仲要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啊！